有啊，梁君彦喺度，你哋洗驚流會。今次啊，半個鐘就復翻個會啦。啲建制派急不及待抱曬佢嗰啲細路咧，就出去咪兜嗰度，就七情上面嗰度鬧啦。點知佢未鬧完啦，主席你已經決定咗12:30開翻個會啦。講到啊，企喺打工仔嘅對面啊，漠視孕婦需要啊。阿郭偉明喺度千古罪人添，即係你唔好咁誇，即係你可以鬧，但你要因應個比例啊，唔好講到咁遠，就講到麥美貴違反憲制責任啊嗰啲，係咪個氣係誇咗少少咧？大家，我係支持今次2019年僱傭修訂條例草案，但係支唔支持呢條草案咧，同要唔要求點算法定人數咧係冇關係嘅。任何立法會議員根據基本法第75条規定，如果會議廳是不足1/2的人數，都有權要求點算法定人數。跟住問你點解點啊？咁樣唔夠人咪點咯？咩叫點解點呢？第二，點算法定人數唔代表係拉布。剛才我見葛佩凡議員講得咁精彩，得一兩個建制派喺度，我就衝落嚟諗住幫佢點，等多啲人聽到佢嘅發言嘛。跟住不過我落到嚟，佢個最精彩嗰部分就過咗啦。咁我見阿陳凱欣議員又講到好精彩，咁我咪又點人數，等多啲人落嚟支持一下，聽一下佢咯。當然點算法定人數，另一個目的就係等你班保皇黨走上走落啦，呢個係梗噶啦。啊！我幫你湊人數，咪你咪唔使走。但係講翻今次條條例，今個星期通過定係下次會議通過，分別唔單止係不大，簡直係下次會議通過係利多於弊添啊！大家提出咗咁多意見。俾多兩個禮拜啊，局長翻去諗下，同埋咁多因素變化。不過我唔明點解鄭永信議員話：，今日過唔到啦，就又唔知道又有多變，又有變數多啦咁。咁唔通兩個禮拜翻嚟呢條議案，政府會收翻咩？唔通兩個禮拜翻嚟會被否決咩？條議案一係就係冇變化，原本咁通過。如果局長或者政府收到更大的壓力，就可能你們之前在法案委員會，不是法案委員會，對不起，我都講錯，是這個以事務委員會代替法案委員會的處理提出的意見，還有機會他可以最後決定嘛。今日其實也過不了，大家知道，因為現在只是二讀，二讀之後仍然有全體委員會，全體委員會有修正案可以無限次發言，唔通你話一間全體委員會發言多過一次，嗰啲又係拉布，又係阻住條法案，令到佢遲咗兩個禮拜通過，又令到嗰啲阿媽想生又忍住唔生住，等嗰個阿羅志剛話真係嗰個產假去到先生咩？頭先11:11流會。啲建制派急不及待抱曬佢嗰啲細路咧，就出去咪兜嗰度，就七情上面嗰度鬧啦。點知佢未鬧完啦，主席你已經決定咗12:30開翻個會啦。講到啊，企喺打工仔嘅對面啊，漠視孕婦需要啊，阿郭偉明喺度千古罪人添。即係你唔好咁誇，即係你可以鬧，但你要因應個比例。啊！唔好講到咁遠，就講到麥美貴違反憲制責任啊！嗰啲係咪個氣係誇咗少少咧？大家，主席你真係有啊！梁君彦喺度，你哋洗驚流會。今次啊，半個鐘就復翻個會啦。啊，點兩次人數都半個鐘啦。所以立法會流會而家唔係新聞嚟噶，係以前逐個打去問去咗邊啊，去咗邊啊咁樣。而家真係連報都想唔報啊！真係根本。就冇影響我哋呢條條例草案。當然有啲議員咧，亦都係講出一個真相，但係佢冇講出個真相嘅背後。佢個法例得來不易，拖咗好耐啦，唔知幾多十幾年啦咁樣，係邊個拖呢？
有些人說羅局長以前做議員的時候也爭取過，這樣元兇就是政府咯，就是政府拖了這麼多年，現在才由10個星期變成14個星期咯。建制派你們是多數派，你們有沒有迫過政府呢？咁有啲議員話：我哋唔會好似你咁威逼政府嘅。我成日教委一齊大家合作財政預算案，嗱，我哋唔好爭取全民退休保障嗰啲，你覺得咁狼啊？啲商界未必支持嚇。如果我哋爭取產假咁合理嘅，等咗咁多年嘅話，例如羅志剛，唔係羅志剛，就係陳茂波啊。如果你唔加產假咧，我哋一齊否決你嘅財政預算案，你覺得政府會唔會跪低咧？佢實跪低，但係建制派咁多年都冇做呢樣嘢噃。講返呢一條條例草案，其實係相當之溫和，所以啊，我都要講埋嗰個法案委員會嘅問題。阿局長對阿梁君彥主席係冇信心嚇，你睇下主席一刀劈落嚟，殺咗阿郭榮亨，揾阿陳建波上去，俾啲病人即刻搞掂。雖然我唔承認啊。跟住開咗幾多個法案委員會，仲快過你啊！呢條啊，都過埋嘅都有啊！你真係使乜驚啊？以後唔使驚呢啲嘢啊，唔使行呢條，唔使行呢條路啊！啊，用翻法案委員會，當然你當其時咧係做錯咗乜嘢咧？如果你早啲講話唔使等18個月咧，其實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壓力會大啲。雖然我就覺得即係。你而家話可以少過18個月嗰個咧，其實係顯出你當日咧政府係冇真心去為咗一啲可以享受到產假嘅家庭嘅朋友。你話吸收咗保就業計劃嚇，而家唔使咁複雜嘅系統啦，填張 form 啊，因為其實你係嗰個叫報銷啫嘛，保就業咪係報銷咯，出一半咯。我好多朋友保就業而家都攞咗錢，即係第一期嗰啲係咪幾快脆？保就業嗰啲可能你仲要跟你要有啲嘢 check 翻佢轉頭，但係呢個產假其實就好簡單嘅。我唔信佢作個大肚婆出嚟呃你錢咯，即係填張 form 就搞掂啦。由此可見，你當初講個繁複程序係有啲誇張嘅。你要定立嗰個機制嗰個難度係咪真係咁難呢？所以而家我調翻轉問你啊，你話攞咁多錢請咁多人等咁耐時間，而家使唔使檢視一下？即係去財委會攞嗰嚿錢，成個系統其實係咪填張 form 就已經可以搞掂，唔使搞咁大個系統？當然有個系統你實話好嘅，撳個掣啊就搞掂，唔使人手咁樣去對嗰啲數嚇、啊。但係原來保就業啊，呢、這個都係好簡單嘅事嚟嘅啫噃，你係做到嘅係綽綽有餘嘅。其實這個延伸到14個星期的產假仍然是很多議員都說仍然是低於很多、已發展國家或者地區的。我們不要說到那些瑞典、啊、那些過成年、啊、這樣、又可以有些可以有八成的工資、啊啊、新加坡啦，新加坡都有16個禮拜可以獲得 100%、啊，英國有薪假就是38個禮拜，頭6個禮拜就90，後即係跟住呢之後每個禮拜呢就近104英磅。呢啲我諗頭先都好多同事喺發言嘅時候呢都曾經講過。其實我哋嘅產假制度呢仲有好多可以改善嘅地方，不過都唔係我哋今次條例草案可以處理到。我覺得如果是單親的婦女，即使她懷孕之後呢，她已經跟她丈夫分開了，或者她是沒有丈夫的，她的產假呢應該比一些普通的一夫一妻呢是要更可以有更多，因為她需要更多的時間去照顧她的 BB， 去適應她的產後生活。譬如一對女同性的伴侶，她在外國組織了家庭，透過一些方法，可能是人工受孕，可能是其他方法啦，令到她是可以懷孕，在香港呢可以生仔。其實呢
他都是應該得到這個產假甚至是更長的適應期。產假其實也都應該要有一個彈性，例如如果一次過生的 BB 仔的數目，雙胞胎啊、三胞胎啊，這些是不是都應該要給多一些產假他呢？例如如果產前已經驗到他胎兒是有一些缺陷，而他亦願意是去生出這個 BB 仔的，他是不是亦都應該有比較長一點的產假呢？另外，當局維持即係以每日平均工資的五分四向合資格的僱員支付額外的產假，這個亦都是在委員會上面引來很多議員發表意見，覺得這條數到底是怎麼計呢？政府的僱員是可以得到全薪的產假，既然現在你是根本是同用公帑去同老闆去買假回來的啫，那為什麼不可以做得好一點去做到全薪呢？當然那個上限的問題，其實我們今天都是有討論，到底香港要一個什麼的叫做媽媽友善政策，或者我再講遠一點，香港要什麼的人口政策。這個呢其實是我記得林鄭月娥還未做特首，她還是政務司司長的時候呢，她是一個叫人口督導委員會的主席，她每年會去到內會的特別會議那裡呢去交代一個人口政策的報告。我就批評香港呢其實是沒有真正的人口政策的，所謂人口政策只是包裝一些勞工政策，是給特區政府有需要的時候要輸入外勞就有一個叫做一個理據。如果真的有人口政策呢，其實你要想想究竟你是想你的人口是多還是少。如果你不是鼓勵生育的，那當然是你就不會主動去用公帑去買產假去給一些媽媽。那到底特區政府是不是真的鼓勵生育呢？我又不覺得特區政府現在那個人口政策是叫做一個鼓勵生育政策的。即曾幾何時我們會有家庭計劃指導會，會有兩個夠曬數叫即大家要做好個家庭計劃，但今時今日究竟是怎樣呢？香港現在一個理想家庭 的 size 究竟是多少？有沒有呢？政府有沒有這個想像呢？譬如新加坡就有的，新加坡當然都是一夫一妻，跟住呢他們是三個小朋友，是一個比較理想的家庭 size， 所以那些出來選議員那些最標準的爸爸那些議員就三個子女的那新加坡還有一個 優生學，即是希望聰人聰人，即是結婚生又是生聰人這樣。那香港當然是沒有一些即是這麼明顯方向的政策，但是如果香港是一個鼓勵生育的政策是行先的，你有更多的鼓勵生育措施呢是可以做的。我當時提過的其中一個生育措施呢就是去急凍卵子對於一些媽媽，如果她是其實即是她那塊田呢就即是種嘢呢就其實四十歲之後呢都可以沒什麼問題，但可能她的卵子未必有這樣的活力。所以如果有這個公家是提供急凍卵子服務呢，就可以令到啲媽媽可以計劃她幾時去，可能她去衝先，即是職業女性去到四十零歲才再去有 BB。 不過這個已經講到遠了，我講這個問題是想講其實特區政府是沒有人口政策。我當時跟林鄭月娥辯論，我就說現在很多人跟我說不生啊，不想生啲仔女來做人質 在這個港共政權的統治之下，在中共的影響之下。咁當其實林鄭就駁我，佢話可能佢都見到你哋吵吵鬧鬧煩厭都唔生咧咁樣。嗱，我唔理佢點樣唔生，但如果特區政府想鼓勵佢生咧，
你是應該要加更多的誘因，去令到夫妻是肯去生育的。你未來有港區國安法了，那那些外地專才可能會減了分不來的了。那你如果要吸引外地專才，你在產假上一樣都是 要做功夫。但這個特區政府就沒有的，因為它沒有政策，沒有對策，見步行步，你們逼了它這麼多年，它就做少少事咯。這個就是我們的特區政府，不是說在說幾多個禮拜幾多個%的人工的問題，而是它根本就是沒有一個長遠的人口政策。